好多人嚟到做 HIFU 咧，就係最重要咧，就係想改善個面型輪廓啊，同埋雙下巴咁樣。其實咧，面型輪廓啊、下巴嗰啲咧，其實都只不過係一個果嚟㗎。咁最主要嚟講咧，你嘅因係發生喺邊度咧？原因咧嘅根源事件咧，就係成塊面皮咧開始鬆弛向下移。咁我哋只係見到呢一個位嘅話咧，其實咧唔止㗎。其實我哋嘅額頭啦、眼尾啦、顴骨啦，同埋虎紋啊咁樣咧，係逐步一層一層咁樣咧沉咧向下降㗎噃。咁而我哋見到我哋問題嘅最主要嘅地方咧，其實喺個 T 字位嗰度㗎。T 字位會發生嘅問題就係額頭紋、眉心紋、眼角、眼眉下垂。咁然之後咧就淚溝、虎紋、木偶紋。然之後你最後咧先見到就係個肥嘟嘟嘅面型，模糊不清啊，同埋雙下巴咁樣。所以你話啦，咁多嘢改，點會只係得一樣嘅儀器就可以將所有嘢都改晒呢？不過呢，而家有一個技術就係無痛 HIFU啦。無痛 HIFU咧就同傳統嘅 HIFU咧係一啲都唔同㗎。傳統嘅 HIFU咧係一線線咁樣打落去，你做到嘅咧就主要咧就係鎖緊呢一度呢啲位置。但我哋做無痛 HIFU就唔同啦。無痛 HIFU咧就係要配合人手嘅技術，將你塊面皮咧係去翻重塑翻年輕嘅模樣，真係需要一啲比較經驗豐富嘅美容師咧先至可以幫你處理得到㗎。